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，我係阿 B。咁首先咧，想喺度交代一下，就係我個台嘅去向。咁其實過去呢1年半咧，我冇出過片啦，大家都有留意到啦。喺街度撞到啲觀眾，佢哋都會問啊，點解你冇出片啊？咁我都係俾一個答案，就係同一個答案，就係因為我懶。咁亦都有人會私信我，就係話驚我可能發生咗啲咩事。咁我首先咧想喺度同大家講，就係好多謝你哋嘅關心問候。咁其實我係冇事嘅，我係真係冇事，冇發生過啲乜嘢，純粹係丟低咗。諗下又1個月，諗下又1個月，跟住咧諗下諗咗年半出嚟。咁趁而家咧2025年就嚟過啦，咁我覺得係時候咧都要出嚟同大家交代下之後個動向會係點樣噶啦。咁最大嘅分別咧喺2026年入邊 Do It With B 呢一個台咧，就係唔會定時更新，即係我唔會定時去出片。咁今日呢一條片咧，其實就係喺我7月尾嘅時候去 Cancun 嘅時候拍嘅，係我自己第一次去呢一種 all inclusive。咁我揀咗 Cancun，因為 Cancun 係比較熱門嘅地方啦，咁多酒店嘅選擇啊，同埋都係比較安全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揀咗去嗰度。咁趁而家凍凍地就俾翻啲俾翻啲陽光與海灘，幫大家過下冬啦。尤其是今年個冬天其實都幾鬼凍，仲聽講話可能會好多雪落，所以大家要着暖啲，保重身體，小心揸車。鏟雪嘅話咧，睇住條腰骨啊！真係，如果有鏟雪機就最好用鏟雪機啦。如果冇嘅話，就真係要小心嚇，再唔係叫啲後生嘅幫手。咁好啦，我都唔講咁多廢話啦，我哋一齊去睇下我7月份去 Cancun 嘅時候嗰條片啦。拜拜。今次呢個旅程咧，為期5日4夜，咁我哋就揀咗 Secret 集團嘅 Secret Monastery， 就喺 Cancun 入邊嘅 Playa del Carmen， 大概距離機場係45分鐘車程度啦。而去酒店嘅交通工具，我哋就選擇咗一架包車，就係我哋自己2個人坐嘅啫，唔使同人分嘅，大概來回係200鬆啲蚊加幣，唔使等人嘅好處就係唔使驚啲人遲到或者佢哋班機 delay， 所以比貴少少，我覺得係值嘅。趁而家坐緊車嘅途中咧，好快咁介紹下間酒店啦。佢係屬於一間 Adults Only， 就即係一定要18歲以上先至住得。餐廳方面咧，大大小小有10間，酒吧就有7間。房方面咧，主要就係分園林景 Tropical View 或者海景 Ocean View。房間級數咧就包括咗普通房、Prefer Club Level 同埋 Impression， 一陣先至再詳細講解有咩唔同。而所有嘅房間咧都係包括咗免費 WiFi 同埋24小時嘅 Concierge Service。All Inclusive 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通常都係包酒精類飲品，除非你要飲啲好貴嗰啲啦，咁就要額外加錢。如果唔係，一般都包晒㗎。咁好啦，都差唔多到啦，我執埋啲嘢先，一陣再繼續講下。我同太太今次嘅5日4夜咧就揀咗佢呢個 Prefer Club Level。Prefer Club 有咩唔同呢？就係多一間自己嘅餐廳，多一個自己嘅泳池，同埋有一個自己嘅 check-in check-out area。咁如果個係有啲咩特別嘅要求呢，喺呢一個時候問就最適當噶啦。咁當然俾翻少少 tips 啦。不過呢啲嘢冇 guarantee 噶嚇。嗰日坐早機，所以11點零鐘就嚟到，當然未有房啦。不過唔緊要㗎，你一 check-in 咗之後呢，就即刻可以去任飲任食。你而家睇到呢一間呢，就係屬於 Prefer Club Level 專屬嘅天台餐廳，同埋出邊有一個 Infinity Pool， 好晏嘅應該及到㗎啦。而呢度嘅餐牌都係一啲比較 casual 啲嘅嘢啦，懶健康、懶新潮嗰啲。不過生果咧就真係好新鮮，中意食生果嘅咧不妨食多啲。等我都懶健康咁樣嗌翻個 avocado toast。咁其實基本上我哋喺度坐咗大概9個字度呢，電話就響有房啦。今次我哋住嘅係3號大樓 Building Number 3嘅3711號房，做個簡單嘅 room tour 俾大家睇下啦。一埲牆咧就將個廁所同房間隔開，呢一個開放式設計仲開放過我。咁所以如果你係同朋友或者自己屋企人嚟呢，咁你就考慮下呢一樣嘢啦。洗手盆嘅位置有2個，夠晒大夠晒寬敞，跟住配搭咗一個非常之晶瑩剔透嘅直立式淋浴間，望住個海沖涼都咪話唔爽啊。Amenity 方面呢，其實都幾多選擇，甚至乎去到連太陽油、蚊怕水、牙膏牙刷都有。
都算佢有啲良心，起碼辦緊要事嘅地方都有翻啲私隱嘅。轉個頭出露台一睇，有一張曬太陽嘅床啦，跟住有呢個好靚嘅海景，同埋呢一個浸浴缸。呢一間酒店特別之處呢，就係每一個房都有呢一個浸浴缸，除非你住地下，地下就係一個自己嘅細細泳池嘅。雖然我個房唔係去到海邊，但我覺得都非常之正。好多唔同種類嘅杯俾你飲，唔同種類嘅飲品，咖啡機都係嗰啲 espresso 嗰啲咁嘅 pot 啦。雪櫃呢就有汽水、橙汁、礦泉水、啤酒，簡單咩都有啲啦。咁如果你話有啲咩種類嘅飲品，你係想要多啲，你同佢講就得嘅，佢會幫你擺多幾罐，冇問題嘅。而我哋呢，就通常會叫佢哋俾勁多嘅樽裝水，因為水喉水係唔飲得噶。間房嘅大細、裝修、溫度、設計，我都非常之滿意噶啦。同埋佢有樣嘢好就係冇噏除。仲有我最中意呢，就係呢一個神秘洞，其實係一個 service door 嚟嘅。咁你唔想開門見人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叫佢將啲嘢擺入去，又或者你自己食完啲嘢擺翻入去，等佢收都得噶啦。咁我諗最適合呢，就係嗰啲即係譬如話個旅程唔可以曝光嘅，唔知同咗邊個嚟啊，種種因素啦嚇，我唔講咁多啦。咁用呢啲窿唔使見人就最好啦，係咪？咁樣第一餐食法國菜嚟，晚飯就冇得 book 位嘅。不過如果你趁佢一開門就落嚟嘅時候呢，其實唔使點排隊嘅。你睇下今晚都冇人嘅。而呢啲 welcome drink 呢，基本上你去到邊度都一定有一杯嘅啦。等我又做下啲老土嘢先。有冇飲過啲咁嘅 cream of mushroom 啊？不過真係勁好飲啊，尤其是上面嗰層奶蜂。繼續頭盤法式焗豉汁蒸蠔啊，其實唔係真係豉汁嚟嘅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啊。仲有要講聲先，因為呢7月講真都幾個月前嘅事，其實有啲嘢呢，我真係唔記得咗自己食咗啲咩，所以我而家都係大概睇翻咁啊，噏翻出嚟俾大家聽嘅。隻蠔都幾新鮮㗎，同埋都係嗰句呢，佢嗰個汁真係好似豉汁嘅，姑且就叫佢做墨西哥法式豉汁啦。而呢一碟呢，就係青口，就浸咗喺啲 mushroom sauce 入邊，咁你可以配啲麵包仔食下。跟住呢一個就係鴨肝醬，就唔係鵝肝，係鴨肝，配啲藍莓啊，即係 blueberry sauce， 跟住仲有少少嗰啲又係嗰啲咩脆脆嘅麵包仔咧，味道啊偏清淡啦，咁不過就冇乜異味，所以都 OK 嘅。既然有得試，就梗係所有嘅頭盤都試晒佢啦，例如好似呢一個法式田螺，同埋我太太嗌嘅洋葱湯。呢一間餐廳嘅服務呢，係要俾個讚佢嘅，好多細節位都做得幾好，同埋成班人嘅態度又友善，再加上環境好舒服，所以食落去個感覺係唔錯。我之前呢，成日都聽見人哋講話 all inclusive 嗰啲餐廳呢，就真係睇你彩數啦。呢一度暫時呢，我會俾80分以上，不過我自己深信呢，就唔會餐餐都咁好嘅。主菜嚟啦，今晚嘅主菜呢就係 Beef Wellington， 同埋就係呢一個 Sea Bass。我自己都係第一次食 Beef Wellington 嘅，唔知點解次次一講起呢一道餸呢，我就諗起 Gordon Ramsay。佢好似話佢自己間餐廳呢就好巴閉噶嘛，即係整呢一樣嘢。不過冇對比就冇傷害啊，因為今晚我係第一次食。喂 ，OK 喎，個牛柳好腍又有牛味，跟住個包住嗰啲煙肉啊 click clack 咧又唔會過於搶味。OK 啊，第時去第二度試下先。搶嘢食嘅環節又正式開始啦。條魚幾新鮮啊，咁墨西哥話晒都係沿海啊，海鮮新鮮係應該嘅。不過我自己都係 prefer 粵菜入邊嘅蒸魚。甜品個樣幾靚啊，不過食落就普普通通咧，尤其是我嗰嚿雪糕呢，一篤就散咁，即係已經雪得冰得滯。咁趁食甜品嘅時候，不如好快咁介紹下呢度嗰啲餐廳啦。第一間就叫做 Allora， 係一間意大利餐廳嚟嘅。跟住有 Bamboo， 係食東南亞菜，係喺泳池邊嘅露天餐廳。Coco Cafe 食下蛋糕、三文治、雪糕，飲下咖啡嗰種。Dos Amas 墨西哥菜。Amber 係一間扒房。Market Cafe 自助餐廳。Siso 食海鮮，同埋 Suki 係食一啲日本 fusion 嘢。仲有 Observatory、Prefer Club Level 專用嘅天台咖啡。食完飯出嚟散下步呢，因為7月份嘅天氣都 OK 嘅，20零度咧夜晚，咁潮濕就一定㗎啦。再加埋呢，因為夜晚佢又會擺一啲攤檔，咁又可以再食過嘅，又有一啲音樂表演啊，都 OK 嘅，情調幾好嘅。呢度亦都有一個劇院，咁每晚都會有啲唔同類型
嘅 show，呢個就真係得啖笑。不過你知啦，食完飯又真係冇理由咁快翻房嘅，咁有冷氣嘆下，你中意嘅又可以嗌杯嘢飲，咁其實 OK 嘅，打發下時間。嚟呢啲 all inclusive 無非都係想嘆下 relax 下啫，係咪？咁睇完 show 有咩好做呢？梗係食啦。今條片呢，基本上你就係見到係瞓食游水睇 show， 瞓食游水睇 show， 瞓食游水睇 show 咁樣噶啦。佢每一晚呢都會擺呢一種咁嘅街邊檔，通常都係啲墨西哥小食啊，有鹹有甜，有啲嘢飲咁嘅。今晚嗰兩款嘢飲呢，就係呢一個大紅花茶。大紅花茶 OK 咧，飲落有少少似酸梅湯咁樣。另外嗰個就係我嘅至愛 horchata， 即係呢一個米漿啊，跟住仲要加咗肉桂粉落去，所以係好好飲嘅呢一個真係。飲呢一個 horchata 咧，一定要夠凍先至爽啊，消暑一流。墨西哥 style 嘅 crepe 薄薄地咁整到佢窿窿脆脆，跟住再搽你中意嘅醬料喺入邊咧，我係中意花生醬。之前講過，今次係第一次嚟呢一種 all inclusive， 暫時呢我都 OK 幾滿意，嘢食呢就比我想象中好。咁亦都其實嚟之前都預咗係比較 relax、比較 chill 嗰種 style， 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唔係日日喺度暴晒又勁飲酒呢，其實係叉電係一流。一早起身瞓醒有咩好做？開個缸浸一浸，望下海景先啦。泳池就有幾個，咁而家最近我哋呢一個好大嘅呢，就係一個鹹水池，跟住你見到個尾嗰度有一條咁樣，好似個玻璃咁樣嗰度呢，嗰個係一個十字形嘅泳池，淡水嘅。跟住再前邊嗰度呢，就有啲叫做 activity pool 淺水啲，咁跟住最後就係一個沙灘。而你而家睇到呢一個呢，就係我講嗰個 prefer club level 專屬嘅 infinity pool， 即係同頭先嗰個rooftop cafe 黐住嗰個泳池。你睇到白色呢啲呢，係清潔泳池嗰啲 chlorine 粉嚟嘅，就唔係污糟嘅，所以唔使驚。今日係陰天啲，都係浸多一陣，嗱聲落去食早餐。早餐就多數落翻去 Marketplace Cafe 嗰度食嘅，因為佢係自助餐啊嘛，咩都有。一定有嘅就係西式啦，煎蛋啊、cold cut 啊、pancake waffle 嗰啲咁啦。另外仲有墨西哥啦，一啲墨西哥嘅傳統早餐 tamales 啊嗰啲咁樣啦。中式都有啊，有粥食噶，好犀利噶。呢一個 Marketplace Buffet 咧就淨係開做早餐同晏晝嘅啫，所以有陣時行過咧冇嘢做，咪當入嚟涼下冷氣，攞杯嘢飲下，坐下食個生果咁都得。墨西哥原來真係有墨西哥包嘅。頭先開場嘅時候都有提過，就係呢度有另外一個 level 嘅 Impression 咧，其實就係完全係另外一棟自己嘅 separate 嘅大廈嚟嘅。咁佢呢啲房咧再靚少少，跟住咧佢有啲再靚啲嘅餐廳，就淨係佢哋自己 Impression 嘅人先去得，加埋佢仲有一個自己嘅沙灘咁樣嘅。不過佢嗰邊咧我就唔去得，所以就影唔到俾大家睇啦。Churros 呢啲就一定要食啦，係咪？個墨西哥包呢，其實就唔係幾好食嘅，我貪得意攞翻嚟玩下嘅啫。因為佢比較實淨，所以唔似得我哋嗰啲港式麵包咁鬆軟。食完呢，又周圍行下捐下啦。呢一間酒店我最中意嘅其中一樣嘢呢，就係佢好多花草樹木，同埋成個酒店嗰個範圍呢，都好多嗰啲窿窿罅罅好隱蔽嘅地方，等你可以入去傾下偈啊、談下心啊、碌下手機咁。雖然有咁多花草樹木，但係絕對冇蚊蟲嘅問題，所以佢哋滅蟲係做得幾好。呢個 activity pool 咧就最多人嘅，因為有好多活動喺度搞咧，同埋佢有個 swim up bar 嘛。其實喺活動方面咧，除咗飲酒、曬太陽、游水，都有好多其他嘅設施嘅，例如可以好似我哋咁打下乒乓波啊，跟住佢哋又會搞好多唔同活動嘅比賽啊 tournament 咁樣，你可以參與，個個都可以玩嘅。再唔係嘅話，其實佢哋譬如話有一啲踩單車嘅 tour 你可以 join 啊，有啲打 golf 啊，有啲 segway 啊，有啲就要錢，有啲就唔使錢，咁 depend on 佢嗰日 offer 啲乜嘢咧。不過呢啲咧就全部都要去 sign up 嘅。而家我哋坐呢一間呢，就叫做 Bamboo， 即係話食東南亞菜，其實即係嗰啲泰越 fusion 嗰啲咁嘅菜式啦。咁佢就係一間室外嘅餐廳，就喺正嗰個鹹水泳池旁邊。其實個環境唔錯噶，久唔久都有啲涼風吹埋嚟，冇我想象中咁熱。即係暫時我哋去到每一間餐廳呢，都會盡量嗌晒佢餐牌上面嘅嘢嚟試嘅。
因為佢呢度食物質素暫時嚟講係唔錯嘅。好似呢一隻黃色呢，其實係一隻蒸包嚟嘅，個包身幾好口感嘅，咁清清地咁幾得意嘅。椰子雞湯非常之香滑，個椰子味都好重。同埋呢度啲擺盤呢都有花過心思，即係唔係話求其擺上隻白碟度就俾你咁樣。加上我都之前提過呢，佢哋呢度工作人員呢係幾專業，服務態度係幾好嘅。兩道主菜我哋就揀咗泰式酸甜魚同埋泰式炒河。河粉呢就碎咗少少，不過嗰隻蝦都幾大隻噶。其實嚟到呢啲地方呢，你都唔可以要求佢太過 authentic， 咁最緊要食材新鮮，味道好，我就已經收貨啦。如果我要食真真正正嘅泰國菜嘅，我去揾一間泰國餐廳食好過啦，係咪？做人有要求梗係啱啦，但係我覺得去到每一個地方，你都要適應翻當時個環境，先至去作出合理嘅要求。食完啲濃味酸酸甜甜嘅嘢嚟呢一間 Coco Cafe 度攞翻杯咖啡，食翻個雪糕啦。呢一間 cafe 咧都係我經常嚟嘅地方，因為佢呢度冷氣好勁嘅，出邊就熱辣辣，入邊就涼浸浸，飲翻杯凍嘢，唔好話唔爽。呢一個泳池呢，就係我講嗰個十字形嘅泳池啊，咁你見到個尾嗰度有個玻璃啊，即係一個打卡熱門點嚟嘅。呢度住呢一種海邊嘅酒店有個好處就係有你自己嘅私人沙灘。但係呢度個沙灘咧，絕對唔係呢一間酒店嘅賣點啊！即係雖然你而家就咁睇就覺得冇乜嘢，不過你知啦，冇對比冇傷害啊嘛，係咪？同埋7、8、9月呢，其實係海草季節，所以個沙灘上面好多海草。不過佢呢度都清得好密好勤嘅啦，即係都算係咁嘅啦。而 Cancun 對住呢一片海呢，就唔係太平洋，亦都唔係大西洋，係 Gulf of Mexico。有啲人可能會叫佢做 Gulf of America 嘅，唔理佢乜Gulf都好啦。話你哋都好似好少見我冇戴帽啊，得唔得啊？有唔有型啊？今晚嚟呢間 Amber 鋸扒，其實一般佢哋嘅 dress code 要求都唔算太高噶啦。好似食呢啲 full service 嘅餐廳呢，你淨係總之着翻件有袖嘅衫，着翻條褲，就唔好話踢拖着泳衣咁核突啦，係咪？同埋呢，其實我平時真係冇乜飲酒嘅，所以呢，你見我係淨係食飯嘅時候先會嗌杯 cocktail， 你見我其他時候呢，其實我冇攞住杯酒嚟飲。我呢一杯咧好特別嘅，佢係苦苦地，同埋裏邊有牛嘅脂肪嘅。又做啲老土嘢，哼下杯先。原條燒牛骨髓再加 beef tartare， 哇！呢一個真係正。蔬菜忌廉湯，我有冇講過我好中意飲湯嘅？燒八爪魚，你睇下幾大條。又有蠔食啊！今次呢，上面就鋪咗少少 mousse 同埋煙肉忌廉。其實我自己個人揀嘅話呢，我係中意食熟蠔多啲嘅，生蠔我係麻麻地，即係唔係唔食幾隻啦。但係我就唔可以話幾打咁食，我真係唔掂啊！如果我食幾打生蠔，一定屙乾屙淨，食完等於冇食過。黑松露鴨胸 risotto， 不過佢係用個 skillet 上嘅，咁咪即係鬼佬煲仔飯。跟住仲有啲好新鮮嘅蔬菜啦，鴨胸呢就熟咗少少啫。不過寧願熟少少好過生。同埋順帶一提，呢啲餐廳全部都已經包咗喺房租入邊㗎啦。同埋你唔止食一間嘅，即係如果你有心機中意嘅話，食完一間可以排隊食第二間都得㗎。今晚嘅主角呢一嚿 Angus 嘅 rib eye 咧，起碼有16安士啊！我哋而家又有請專業人員示範切牛扒俾大家睇下。呢一塊扒我非常之滿意啊，媲美得起你出去食70-80蚊一塊嗰啲。甜品有我最中意嘅 Apple Crumble 加雲呢拿雪糕啊！今次呢個雪糕就好睇啲啦，唔會好似上一次嗰咁一篤就散晒。呢一餐食得好開心，好完美，好滿足啊！唔知今晚嗰啲街邊檔攤會有咩食呢？呢個就係嗰個十字玻璃池呢，夜晚又有唔同感覺嘅。同埋呢度嘅泳池呢，夜晚9點鐘就閂噶啦。咁好噶，如果你住得近泳池，唔使話11、2點都仲有人喺度 wee 哇鬼叫啊嘛。之前有講過話呢度好多好隱蔽、好私人嘅地方呢，例如好似呢啲咁嘅窿，入到嚟你同啲朋友坐傾偈，冇人搞你嘅。夜晚出嚟行啲泳池冇晒人呢，又真係幾舒服、幾清靜。呢一種池呢，佢哋西班牙話叫做 cenote。呢一間酒店有3個，佢一般嚟講呢，水深都係4尺至4尺半左右嘅啫。即係如果你喺入邊曬足一日吓，唔記得搽太陽油嘅話呢，咁你就曬到成粒紅白膠囊咁樣啦。其實我都好慶幸有呢一種咁嘅平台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一啲我自己覺得有趣嘅影片。喺冇出片嘅呢1年幾入邊呢，其實我都有諗過我係咪應該停咗個 channel 唔再做呢？咁但係我又覺得會唔會辜負咗大家對我嘅支持呢？
但係如果要定時每個禮拜出片或者每2個禮拜出片呢，我真係暫時呢一刻做唔到。咁所以嚟緊 Do It With B 嘅性質呢會有啲唔同，但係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，真係好多謝你哋。啲外國人呢就零舍有心嘅，啲群體活動呢佢哋係最中意嘅。我自問就做唔到啦，我都係去翻我自己最熟悉嘅地方食嘢。今日嚟絲蘇食海鮮，而家見到呢一餐係 lunch menu 嚟嘅。其實所謂嘅海鮮呢，離不開都係蝦啊、魚啊、八爪魚啊、青口蠔嘅啫。如果你想食龍蝦蟹嗰啲呢，你就要住佢 Impression 嗰間貴價房就有得食啦。我哋今次呢個 booking 呢，仲送咗一個 hydrotherapy 嘅 section 俾我哋，不過就唔係個個 booking 都一定會送嘅，同埋 spa 費事拍咁多呢，我哋食飯呢 Allora 意大利餐廳，哇，可以係我嚟咗食咗幾晚最失望嘅一餐。餐廳嘅裝修啊、環境啊、氣氛各方面係唔錯嘅，咁所以呢，問題唔係出咗喺呢度。喺我哋坐低之前呢，想講多一樣嘢先，就係嗰個留言區啊。咁嚟緊呢，其實我出咗啲片之後呢，可能都唔會經常翻去睇翻啲留言。咁如果譬如話你留咗言問咗問題，而我冇覆你嘅話呢，咁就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吓。咁如果你真係譬如話有啲問題想問嘅，其實不妨可以私信我，我會將 Facebook 同 Instagram 嗰個 link 擺喺下邊嘅 info box 嗰度啦。老土嘢做開就唔好俾佢停啦，繼續哼杯。頭先講過呢一餐唔掂呢，其實最大問題就係個食物出品，每一樣餸嗰個調味呢都係好唔知點解好奇怪，好冇層次嘅。咁跟住啲 pasta 佢又煮到奇奇怪怪咁，嗰個服務態度又唔係特別好，即係可能撞啱我哋個 waiter 唔係特別好啦。因為其實我暫時喺呢度接觸過嘅員工，佢哋嘅服務態度都係非常之好嘅，所以呢一餐飯呢食得唔係幾爽嘅。咁所以我哋嗱聲食完就走啦，加埋見到出邊又開檔，咁啊去睇下有咩食呢。出去之前都好快咁講一講我哋嗌咗啲咩啦。你見到有 wedding soup 啊，跟住有嗰啲 beef carpaccio 啊，有個 pasta， 跟住有個肉魚 meatball，跟住又嗌咗個 margherita 嘅 pizza 咁，但係真係唔好食，加埋佢嗰個茄汁底呢，係唔知點講嘅，真係好冇層次嘅。總之就係即係冇乜落好多香料去做，咁變咗就個效果出到嚟唔係幾好。我覺得意大利餐嗰個茄汁底呢，就即係等於點講啊？好似你去粥鋪食粥咁，如果嗰個粥底唔好呢，你落咩配料嗰碗粥出到嚟都係唔好食。咁因為我哋淨係喺呢度4晚，所以淨係食到4間餐廳啊嘛，所以我哋就喺度諗食意大利餐好啊，定係食日本餐好呢？誰不知呢間意大利餐都係麻麻地，亦都加上因為之前嗰2餐都好掂，所以呢係真係有啲失望。行到出嚟你都見好多人企咗喺度啊，唔知係咪都係食咗嗰間意大利餐廳呢？今晚有 taco 食，咁啊整翻2個 taco 食下啦。貓仔啊貓仔，係咪你都食咗意大利餐出嚟揾食呢？話原來內姆游水真係爭啲唔記得點游啊！初落水嗰一下呢，好似唔識浮咁。嚟到最後一個晚餐啊，咁冇理由唔食墨西哥餐㗎，話晒都係墨西哥係咪？呢杯 welcome drink 咧好掂啊，係 mocktail 嚟嘅，即係冇酒精嘅，飲落呢勁似我哋嘅凍檸蜜，跟住仲有少少香茅味，好正呢杯。頭盤呢就嗌咗 guacamole and chips 同埋呢一個蝦嘅 ceviche。呢個 guacamole 呢真係夠晒重料啊，我篤都篤唔入。但係其實我喺墨西哥食過幾次 guacamole 呢都係咁實淨咁重料嘅。不過你睇下我呢一篤注定失敗啊，篤完之後乜嘢都冇。又有牛骨水食啊，再加 taco， 今晚嘅 taco 係牛脷 taco。雖然之前講咗，不過真係要再提，墨西哥嗰啲 taco shell 嗰個皮呢，粟米味係勁香，我喺呢度暫時都未食到同一個味道。今餐食得開心好多啦，味道又好，服務態度又一流，好在走之前都唔會留下一個唔好嘅印象，爭啲俾嗰間意大利餐廳搞禍。check out 之前呢，就唔落去食早餐啦，因為要喺房執埋啲嘢，咁就嗌咗 room service， 同埋睇我自己一個好中意嘅 YouTube channel 叫做 Outdoor Boys。 一般嚟講呢，要 late check out 就好難，咁我哋都有 request， 但係佢只係可以 extend 到1個鐘，即係原本係11點，咁而家褪到12點，但係因為我哋係坐夜晚8點鐘機嘅，所以其實呢係有排等嘅。有樣好嘅就係同 check in 一樣，佢唔會踢你走嘅，你一樣可以繼續食佢嘅餐廳，一樣繼續可以飲酒，一樣繼續可以用佢嘅設施，直至到你 ready 走為止。
今次整個旅程呢，其實都好滿意啊！我覺得個酒店唔錯啦，跟住所有服務食物大致上嚟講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天氣我哋又算好彩啦，唔算係最熱，落咗一日雨咁，但係之後呢，落完雨其實係涼爽舒服好多。咁但係我覺得5日4夜呢，對我自己嚟講呢，就係好夠啦。我諗我做唔到1個禮拜嗰啲啦，因為都係嗰句，我哋兩個都唔係飲好多酒，咁變咗呢，其實有好多時係好似有好多 downtime，唔知做乜好。加埋唔係同朋友嚟啦，如果同朋友嚟，可能又可以玩得開心啲，又唔同啲嘅。咁價錢呢，我就唔實實在在講幾多錢俾你聽啦，因為呢啲咁嘅價錢成日都變得好犀利嘅。不過同朋友傾過下呢，呢一度呢，佢係屬於叫做都係比一般嘅酒店貴少少啦。因為佢走嘅路線呢，都係其實比較高級少少啦，咁當然你要貴嘅大把，再貴啲都有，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係可以接受嘅範圍咧，對我自己嚟講。咁所以如果第時再有機會翻嚟呢一種 all inclusive 呢，我諗我都會睇翻呢一個 price range 嘅酒店。如果你睇到嚟呢一個位都仲未熄機嘅話呢，咁我就真係真心多謝你啦，真係多謝你哋咁多年嚟嘅支持。都係嗰句啦，我出完呢條片之後呢，又唔知幾時先至會同大家再見面啦。咁想喺度祝大家聖誕快樂、新年快樂、身體健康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